石領事得返32個鐘頭，嚟唔嚟一切啊？我哋侯斯頓領事館咁多文件要燒7749都燒唔晒喎。咁點算啊？大眼走啊大走，大眼全部燒晒佢。你說，美麗娜會翻過咱們啊！李科長，你要談書嘅啲入數字？隨時萬段。香港689同志入黨申請書。千刀萬骨。之前喺美國搞暴動嗰啲錢。灰灰。仲有 Korean fish 燒咗佢3成數。武漢水浸，新冠肺炎嚴重，孫部長俾人捉咗啊！中紀委而家查緊外交部啊！我哋知得咁多嘢，返到去會唔會好似呢啲文件咁嘅下場㗎？返去又有洪水，又有瘟疫，我哋返去做咩？返去仲要俾人查添喎！聽民主是個好東西。Hello? Oh yes, may I speak to Secretary Pompeo? Oh yes, I got something you may be very interested. Hello， Isaac， 我係石秋。我係石生。喂，石 Sir，我想問你咧，侯斯頓領事館閂咗之後咧，有消息話咧，中共咧就將成都嗰個領事館都閂埋。成都啊，可能係比較咧，相對嚟講啊，同其他地方比咧，就係重要性可能冇咁強，同埋歷史都冇咁攞，所以就傷害可能少啲嘅。其他地方啦，武漢，你話武漢咧就點講咧？武漢都冇開到咧，因為而家疫情啊，即係嗰啲美國嗰啲外交官都冇翻去。其他地方瀋陽、上海同埋廣州都係咩？歷史好長㗎，49年之前就已經有領事館㗎啦。所以嗰啲同埋咧嗰啲業務咧仲好多嘅，就比較多嚟嘅。即係所以我諗咧，雙方都喺度試下，即係一個比較用一個比較細嘅對方傷害啦，可能大家試下對方嘅反應嘅，我覺得。你咁講，即係侯斯頓都係比較係啊，相對嚟講係。嗱，侯斯頓咧係中國喺美國嘅第一個領事館嚟㗎，但係因為點咧？因為嗰度中國人少啲，人口又少啲嘅，所以就相對嚟講咧冇咁重要嘅。如果下一步美國又話，我又反制你，又刪一個響三藩市啊咁樣，咁5-6個回合之後啊，咁就刪晒全中國同埋香港嘅領事館之後，咁就斷交㗎咯喎。係咯，最後就刪埋北京同埋華盛頓嗰個大使館啦，咁就脫鈎啦，係咪？即係意思即係脫鈎啊，係咪？但係中方敢唔敢咁做啊？而家係已經係，我覺得佢就唔敢嘅，佢就唔想嘅。嗱，呢一排咧，佢講嘢講唔單止係外交部啦，好多嘅部門佢出嚟講嘢嘅意思，即係話係想即係咩合作啊、共贏啊，即係講埋嗰啲嘢咯，比較簡單。即係放軟話啦，而家。當然係放軟話，即係唔想係行到呢一步。但係有時候你知道啦，人在江湖啊，身不由己啊，係嘛？因為你唔可以軟嘅，有時候你一軟咧，你自己可能冇事，但係你下邊嗰啲人咧，你有政敵噶嘛？你有老百姓噶嘛？其他人會點樣諗？咁啊，你好麻煩，係嘛？所以北京呢個時候係，我諗啊，佢都好，即係唔敢去太遠啊。其實你咪暗示緊而家網民好興講嘅總加速師啊？其實係啊，好多人都話咧，係而家呢個係向住一個方向啊，加速行過去嘅。係咪？呢個最簡單啦！而家喺中國你睇全部都係唔好嘅消息，疫情啦、洪水啦，咪經濟又唔好啦，香港又呢樣，台灣又咁樣，而家同美國搞成咁樣嗱，一定會出好多問題嘅，一定會嘅。咁啊，你等於你加速同美國呢個關係惡化咧，等於係你係加速自己玩完嘅啫，即係好多人係咁樣認為啊，所以就叫阿習，我哋習主席就話佢係總加速師，即係加速
玩完嘅呢個 master 啊，好似聽講咧就美國可能都會再報復嘅。咁啊，哇！呢件嘢就勁咯喎，係嘛？一人一步咁啊，想唔知升到去幾高啊？呢個對抗係嘛？話如果最後咧閂埋個北京嘅大使館同埋華盛頓嘅大使館，咁樣就搞嘢啦，係嘛？即係等於斷交啊，等於係脫歐啦，係唔使講啊咩？咁就完全唔同咯，呢個世界係嘛？胡錫進啊，係胡編啊，佢就之前咧佢有個猜測嘅。佢話唔會閂大陸嗰啲領事館嘅，佢會閂邊度？你知唔知啊？香港係啦，佢咁講啊？係啊，佢話咧，因為其他嘅領事館咧閂咗之後咧，係即係打唔同美國啊，所以要揾一個。佢話我哋國家一定會揾一個打到佢痛嘅地方嚟做反應嘅。咁啊，佢就話香港嘅，因為香港呢個領事館梗係比中國大陸所有嘅領事館啊。其他嘅領事館都係要重要噶嘛，所以佢就意思係咁嘅意思。如果係咁樣咧，哇，咁啊就好睇啦，好睇啦。而家袁爸爸嗰邊咧就前兩日咧就接受看中國嘅採訪啊，咁佢咧就獨家爆料咧，侯斯頓嗰個領事館咧有人就叛徒走佬啦，攞住啲文件去華盛頓，我知道噶啦，係咪？我哋頭先都演過呢啲咧以前唔係冇發生過啊！你知唔知之前啊，中共咧係之前最大規模嘅佢嘅外交官，即係叛徒啊，即係走佬咧，係嗰個時間係89年到90年嗰幾年嘅時間嘅。後尾六四，因為係六四，因為係好多即係不滿意啊嘛，唔滿意共產黨嗰個做法啊嘛，嗰一段時間走咗一批人嘅好多嘅。嗱，我記得香港都走啦，許家屯新華社嘅最大頭都走咗啦，去咗美國啦，90年啊嘛，我記得係嗰時係最多嘅。但係就呢一次咧，如果真係打到咁樣咧，我相信會有，但係我哋冇證據。聽講過咧，即係講起彭佩奧啦，聽講咧話彭佩奧咧佢有個得力嘅華人軍師，佢叫做余茂春，就係佢，而且佢嘅 office 咧係10米左右嘅啫喎，好近喎。你識唔識佢啊，石 Sir？我識佢嘅。你真係識佢㗎？因為我有幾年咧，因為佢之前喺海軍學院，即係 Navy Academy 做教授嗰時咧，我哋採訪過佢啦，咁樣講係咪？但係佢私人啲嘢，我哋唔好喺呢度講。我哋都算係即係都算係朋友啦。OK，我唔接受採訪。OK，唔接受採訪。咁而家想知中美關係下一步，你覺得會點？哇！真係會破局嘅，因為呢一次咧，彭佩奧咧去全世界會唔會已經破局咧？實上其實係已經破局，我可以咁講嘅，已經係破局。呢一次咧，佢去咗歐洲啊，即係兜咗一轉啦。前幾日佢講嗰個，即係佢喺尼克松嗰個圖書館嗰度講嗰樣嘢，講嗰個咧係佢4個連環嘅演 speech 係嘅。最後一個，4個最後一個，佢講乜嘢咧？其實好簡單，就係佢要求全世界嘅自由世界咧聯合反中共，就係咁簡單啦。佢就講得好明白，如果我哋唔懟冧中共咧，我哋再講都粗啲啦嚇。如果唔懟冧中共咧，我哋以後咧一定俾佢懟冧嘅。所以佢而家係全部係呢個聯盟啊，其實而家已經開始建立嘅。你可以睇到嘅，可以睇到。嗱，最簡單，我可以講，起碼大家知呢幾日啊，法國已經決定咗唔要華為啦。已經決定咗。另外咧，就係德國同香港終止咗呢個引渡嘅條約，呢個條約。嗱，即係咩意思咧？即係全部唔承認香港嘅法治啦，你唔係一個 common law region 嚟嘅，你唔係一個普通法地區嚟嘅，你唔係一個法呢個自由，即係唔係
司法獨立嘅地區嚟嘅，咁啊會好嚴重㗎，係咪？你點樣話英國嗰個仲犀利啦 ？BNO 幾百萬，中國，哇！真係我想問你啊，中國政府啊話唔承認嗰個 BNO 啊，我知你想去攞 BNO 啊，我申請緊，等緊攞翻啦係嘛？係啊，咁啊佢真係冇用㗎係嘛？即係佢如果中國政府唔承認嗰個 BNO 咧，有咩用㗎？阿葉劉咧，可能話香港政府都要跟進啦。咁可能咧航空公司咧就話即係如果你揸 BNO 嘅話咧，當你冇一個旅遊證件，咁唔俾你上機。但係根本就冇用啊，因為香港人咧，我哋出去外國啦，我哋係到咗嗰個國家要入境對方國家咧，我哋先攞 BNO 出嚟嘅。係咯。我翻香港我用身份證嘅。係咯。係啊，你空少咗資格講。係啊，但會唔會改噶嘛？係咪可以改噶？佢到時，但係 BNO 唔係即 BNO 呢個咧係證實我係邊一個國家嘅公民。咁身份證又係證實我喺度身份證嘅公民，我做咩要 show 本？即係我要翻嚟香港，我做咩要 show 本 passport 出嚟啫？係。我可以攞兩本㗎。係啊。我攞特區護照同時攞埋 BNO 㗎。係啊，啱啊，所以咯，我出去咪攞嗰個，入嚟攞呢個，你承唔承認都冇乜關係㗎，所以呢個有啲奇怪嘅係嘛？你講起呢單嘢我都覺得好笑啊，因為你好似我 ex 係邊個啦，我間國泰啦，咁咧佢咧就即係因為有網民就話咧葉劉咁講完之後咧，咁應該咧有啲親共團體咧都會跟隨嘅，包括就係航空公司，咁佢跟住我就覺得應該會冇咗大紮生意咯。不過，哎呀，我好擔心我入邊嗰啲朋友，我啲朋友啊，啲 buddy 啊，低咁樣。係啊，嗱，嗰啲嘢其實我唔覺得係有實質嘅影響嘅。其實即係打嘴仗，打嘴仗，我認你，我唔認你啊，我唔同你玩嗰啲係咪？真係緊張嘅。其實而家喺南海，真係仲係喺南海。美國海軍，兩個航母喺南海。20日之內要4個演習，你話幾犀利啊？哇！就飛下，唔知一陣間飛去邊度，好難講嘅呢啲嘢。一邊咧軍事就已經守咗喺度，即係已經好嚴峻啦。幾個國家已經等緊。其實我覺得佢哋個勢會唔會其實等緊打仗咧？我覺得係啊。嗱，最新嘅嗰個新聞啦，就係澳洲嘅海軍有5艘嘅艦艇嘅。其中有個2棲攻擊艦，即係可以上飛機嘅。佢要去南海，跟住去菲律賓海，同美國人一齊演習。演習完咧，就再去夏威夷嗰個環太平洋嗰個演習係一齊嘅。咁啊，最新嘅消息咧就喺南海就同中國軍艦係對峙。當然，我覺得冇乜發生啲嘢。但係起碼呢個大家都好注意，全部啲主要新聞都報嘅。咁啊對峙即係你睇住我睇住你，但係澳洲軍方咧就話我哋係好 safe 同埋好專業嘅，有溝通，即係唔會有事啦。意思即係咁講。但係你可以睇到大家都好緊張呢樣嘢。咁好奇怪一樣嘢咧，就係美國國防部長啊，咁佢又講咗一段説話啦。咁上面嗰句大概意思就話我哋隨時準備好同中國打仗噶啦。咁但係喺下面嗰句咧就我好願意咧去訪問中國啊，咁有個溝通嘅機制啊咁樣。咁其實好奇怪呢段説話，即係反差好大。咁點解咧？我唔覺得有咩反差喎，唔知人哋點樣係去睇嘅。佢嘅意思即係我話。你係咪想打？真係打我真係嚟咯喎！但係如果對方驚嗰時咧，我都唔緊要，我可以去你嗰度訪問，同你傾下和平解決。但係嗰個條件係乜嘢？你睇佢嘅條件係乜嘢？差唔多係咁講嘅。佢要強拆南海嗰啲島。你應唔應承？你唔應承咧，我就幫你拆咗佢，係嘛？咁就係打噶咯喎！唔應承就幫佢拆咗佢。係啦，應承我就幫你拆咗佢。你應承咧就你自己拆，我就去你國家訪問啊嘛，明唔明啊？即係咁咯，大概係咁嘅意思嘅。即係佢唔係話好多人覺得中國軍隊好強啊，呢樣嗰樣，其實中國係好弱嘅。包括佢嘅軍隊包括佢嘅經濟，包括佢嘅社會嘅結構。
其實係好多弱點嘅，所以佢真係好驚嘅，係咪啊？哇！佢咁講更加似佢先似戰狼喎，我想講。係真正嘅戰狼啊，不嬲都係美國啊！嗱，我同你講一樣嘢，呢個咧係西藏人講嘅，佢話咧外邊最好硬嗰啲動物咧，都係冇骨頭嘅。你知唔知咩意思啊？即係好似螃蟹啊、貝殼啊、嗰啲咩蝦啊嗰啲嘢咧，都係入邊係冇骨嘅，即係一腳可以踩死嘅。但係外邊好柔軟嗰啲動物咧，真係好最犀利嘅。你睇，我唔知你有冇喺野外啊，喺 wild 見過嗰啲熊啊、熊啊、獅子啊、豹啊嗰啲嘢，我係見過㗎。佢真係好放鬆嘅，放鬆到即係費事睬你嗰啲，好放鬆，好放鬆嘅。遠到啊，即係好奇怪嗰啲，即係可能係而家人覺得啊，個好硬，好勁啊，好犀利啊，咁啊就係佢係犀利，唔係嘅，其實反轉過嚟嘅。所以呢個真係犀利嘅係美國啊！你知道最近咧中國洪水好犀利啦，係嘛？以前中國洪水咁犀利嘅時候，佢一定會派咩軍隊去救嘅，幫手嘅。呢一次有冇啊？有，但少啲。你見到嗰啲咧，大部分係武警嚟嘅，係嗰啲治安部隊嘅武警，都唔係機動部隊，因為機動部隊嘅武警咧係中央軍委咧係統一調動嘅，嗰啲係同打仗有關。我可以咁樣講啊，我覺得我嘅感覺，中共嘅軍隊而家可能已經入咗3級戰備，所以就唔得閒去理水災，唔可以離開。喺南海嗰邊，唔係，係全中國。佢點樣佈局嘅咧？點樣佈局㗎？而家嘅戰爭唔係冇戰線㗎啦，冇一個分拉，冇㗎啦。一打仗全部都開始打㗎啦。所以你佈局喺邊度啊？你每一個地方都要佈局㗎。咁我想問點解習近平啦？咁我哋之前講到啦，就因為無人機嘅關係，或者疫情啊同埋政變嘅關係啦。咁佢咧就已經即係同其他高層啊都已經好耐冇露面啦。咁近排有露面喎，就講到咧就係即係講緊點樣搞企業嘅問題。咁我想知道點解喺呢個咁關鍵嘅時候，梗係中美關係為頭號嘅一個 concern 啦？點解佢淨係講企業咧？我覺得咧係佢哋我自己覺得。佢都未諗好點樣去應付呢個局面，即係冇一個全面嘅呢個方法，即係第一步、第二步、第三步、第四步，同埋嗰個原則係點樣去做呢樣嘢，完全諗唔到應該點樣做。習近平咧係2016年其實講過一句話嘅，佢話中美關係唯一嘅出路就係雙方係合作。搞好嘅，同埋佢講咗好多啊！我哋有咩1萬條理由又搞好關係，冇一條理由就係唔搞好關係嘅。我相信係佢講嘅真心説話嚟嘅。習近平係想同美國搞好關係嘅，但係咧，你嗰個體制啊，你到呢個程度咧，已經到唔到你講嘢㗎？因為佢全部嘅表現啊，都係戰狼式嘅，或者係佢嘅諗法。佢係一種即係同人哋係唔可以 match 過呢個世界啊，唔可以 match 嘅，所以佢覺得好奇怪。我問你要錢，你點解唔俾我？以前你都俾我㗎係嘛？你而家點解唔俾我？唔俾我就打你，真係好奇怪。以前你好窮啊，你喺街邊嗰度要錢啊，俾2蚊你係嘛？但係過咗你而家越嚟越有錢啦，我唔俾錢你嗰時，佢好嬲你喎，我要打死你啊咁。咁就係世界會變化噶嘛，但係佢哋即係共產黨有一批人咧，佢嘅思維係唔同嘅。咁外交部咧就換咗個發言人啦，就汪文斌啦。咁佢外表上咧就比較柔和噶，但係佢一開口咧，亦都係講埋啲戰狼式嘅外交術語咁樣啦。咁點解會咁樣？如果佢想繼續呢條路線，佢唔需要換汪文斌啦。但換咗上，我亦都係同阿番嘅説話，佢到底係有啲嘢未搞清楚啊？中共係根本係即係冇一個正常人嘅思維，定係其實有啲咩策略性嘅嘢嚟嘅咧？我覺得咧，因為佢哋嘅
點咧？點講啊？原則或者佢哋戰術即係講嗰啲嘢，精神啊係冇變嘅，都係嗰啲嘢嚟嘅。不過咧，佢想換一個人，呢個佢哋都知嘅。其實我哋都知啦，係嘛？如果你好唔中意邊個，你好憎邊個，佢講乜嘢你都唔想聽㗎啦。即係講得再有道理，佢講1+1等於2，你都話錯咁啊，好容易㗎，係咪？所以我成日都話情緒係先於嗰個邏輯嘅理性嘅。所以之前嗰幾個發言人，即係已經俾人哋情緒上面討厭你啦。因為你一定要換人啦，係咪？但係你換咗嗰個人，你都係要講嗰啲嘢噶嘛，係嘛？換湯唔換藥咯。係換湯唔換藥，即係你呢啲係共產黨培訓出嚟嘅一種講嘢嘅方法嚟嘅。我喺美國嗰時咧，就有啲朋友有啲大陸出嚟嘅，有啲台灣人佢哋就話好奇怪，睇起嚟咧都唔即係而家大家着衫都差唔多嘅，但係一開口佢就知你係台灣嚟定係大陸嚟。即係都唔係口音嚟嘅，都唔係口音嘅問題，而係佢講嘢嗰種方式。其實我自己都係大陸人嚇，其實有好多大陸人佢係心係好人嚟㗎，但係佢講嘢嘅方法咧，佢慣咗咁樣講嘢，所以你就覺得哇！你點解呢個人咁樣講嘢？即係同我其實佢係關心你㗎，你知唔知啊？咁我就同佢講啦，因為我嗰時係。即係同佢哋，我話我可以培訓你哋好簡單啊！你好簡單，培訓我哋做大陸人。培訓你哋即係你講嘢咧，你要知道你嘅分別喺邊度啊嘛。係。即係你點解大陸人講嘢咧，同其他人講嘢係有啲唔同嘅，係咪？我話即係嗰啲朋友問我啦，點解佢哋咁討厭我？我話你係因為你講嘢咧，你大陸風格太重啦。佢話：咁你教我我點樣改？話嗱，最簡單，你所有講嘢請你講完之後用一個 full stop， 冇用一個 question mark。嗱，最簡單啦，係咪？你話如果我哋兩個溝通，你話幫我攞個手機過嚟啊，咁我話好多人講好，呢個係你嘅手機係嘛？咁簡單啦，係咪？就 full stop 啦。係 full stop 啊嘛，係咪？大陸人就比較中意呢個咪你手機咯，咁樣啫。唔通呢個唔係你嘅手機咩？哇，好，即係你一用呢個嘢咧，即刻大陸嗰啲嘢就出嚟嘅。變咗個氣氛就唔同咗啦。氣氛即刻唔同嘅。都係，但係咧，因為我啱啱諗咧 question mark 咧，因為我咧就呢個係咪你嘅手提啊咁樣？你真心啊！你呢個真係問句，佢嗰個反問句兩樣嘢嚟。你呢個係香港人，呢個係香港人。好啦，你攞個手機嚟，你可能係咪呢個啊？真係諗緊，你好謙虛，呢個呢係 humble 嘅表現嚟嘅。真係㗎，真係㗎。我講過好多次，我喺地鐵上面見到嗰啲大陸嗰啲過嚟嘅人同香港人嘈交啊，咁就全部你聽下，全部都係一個用呢個問句嚟結束嘅喎，好好笑嘅，好好玩嘅。你喺美國其實有一個遊戲嘅，有遊戲就係我哋全部講嘢咧係要全部都用問句嚟講嘢嘅。嗰個遊戲咧講下兩個人就開始嘈交㗎啦，嗌交啦，好好玩嘅，即係嘈到即係一定係變成嘈嘅。嗱，譬如話我哋試下咯，不如。你叫咩名啊？你做咩要知啊？咁啊！我點解唔可以知啊？定係我你唔知我叫咩名咩？你唔知我叫咩名？係喎。你又冇寫喺頭度，我點知咧？我嘅意思即係話咧，如果大家可以去試下呢個方法，通常嚟講，你講10句之內嗌交，係啦，開始嗌交啦。因為點咧？因為情緒就越嚟越對立嘅。嗱，好多即係我唔理解，我都係可能係通過一個好長嘅時間去改。呢個自己呢個習慣啊，係咪？但係我意識到咧，咁我慢慢去觀察，其實好好玩嘅呢啲嘢，好好玩。喺個文化係即係嗰個環境啊，你唔同嘅地方長大。其實中國人咧係好人，大陸啊，我識得好多朋友，其實佢哋好好嘅，好聰明，做嘢都好勤力。但係真係咧，有時候咧係即係。分唔清楚乜嘢係共產黨，乜嘢係國家，乜嘢係政府，乜嘢係呢個民族啊！所以佢就將嗰樣嘢係搞埋一齊，嗰個時間你好難頂啦就。你望咩啊？我睇下有冇掃把星咯。哇！你講得啱喎，呢幾日咧，
呢幾日咧應該係真係有數把聲升嘅喺香港呢度，應該係喺好靚啊！邊邊啊？嗰啲位置嘅。哇！真係我見唔到啊！我真係。實際上你連天文都識㗎？唔係，呢幾日我睇到有報道嘅呢啲廣東話點話彗星係咪啊？彗星彗星係掃把星啊！掃把星啦，俗稱係掃把星啦，喺西邊。你知唔知掃把星啊？喺中國古籍裏邊啊，如果出現咧係咩意思咧？有唔好嘅兆頭。一定唔好啦，係咩唔好啊？多災多難咯。我知道你偷睇咗資料啦，講下。秦朝咧就有曾經嗰段時期啦，出現過30年嘅掃把星，最長一次咧有長達80日。我即係佢空中停留80日。係啊。咁啊，嗰個時間咧，呢個係一個中國嘅嗰啲講星象嘅書裏邊會講呢啲嘢嘅，即係秦朝嗰時係可能係比較明顯啦。嗰30年咧，前15年就係秦國打晒6個其他國家嘅，後邊嗰15年咧就係秦始皇死咗，跟住咧其他嗰啲國家又起義又打又滅咗秦朝嘅秦帝國嘅，就係嗰時真係犀利。你知唔知中國可能係嗰個時間係60%嘅人死咗嘅？60%，60%。即係講億聲㗎咯喎。嗰陣時人口冇咁多，最多可能係2000萬人，即係全中國嗰個時間。哇！你咁講，即係其實佢冇話係幫邊個或者邊一個得益邊一個衰，而係嗰個地區咧整體上都有任何人災難。咁啊，而家出呢個你驚唔驚啊？我唔驚，因為我個好人，我唔驚。係好人。你講呢個啱啊！半夜敲門也不驚。冇錯。其實呢個天上出現掃把星，半夜敲門也不驚。好句。咁但係有咩人係驚㗎？一定有人驚嘅，因為一定有人驚嘅。嗱，我唔理嗰啲人驚唔驚啦，但係咧，中國人係相信即係善有善報嘅，惡有惡報。你知唔知啊？而家中國最衰嘅城市係邊個？係邊個城市？武漢。我覺得一定係武漢啦，係咪？亦即係嗰個瘟疫又喺嗰度起，今次水災又喺嗰度係咪好多嘢？地震咧都係咧嗰個交叉點，因為有一日咧，好似20號嗰日發生咗4個地震同一日，跟住咧佢哋有啲人咧將佢連埋一齊啦，中間咧就喺武漢附近咯。係啦，係武漢附近，喺個巫山縣，即係三峽大壩上少少。而家中國同美國而家可以打，哇！佢又係中心點喎，係嘛？因為佢係武漢領事館。係因為武漢領事館啊嘛。點解咁多天災？佢係咪做咗啲咩陰質事啊？係。你可能聽過嗰個活摘器官，最犀利嘅城市就係武漢。佢係全中國研究同埋做器官嘅移植同埋活摘器官啦，喺武漢係最犀利嘅。即係佢生物嘅研究係嗰邊係一個中心點嚟嘅。呢個係其中一個。我唔知你記唔記得以前有啲新聞啊？武漢咧有啲學生啊，有啲大學生啊，突然間失蹤啊，而家都揾唔到。嗰幾年30-40個，記唔記得？聽過啊嘛！嗰啲人咧就而家都唔知嗰啲人去咗邊度，好犀利㗎！武漢仲有一樣嘢，武漢嘅湖北大學同埋武漢大學好多教授係中國專門研究點樣去洗腦嗰啲宗教信仰者嘅。佢要用嗰個即係佢哋嘅理論咧。係編一套嘅洗腦嘅方法，去俾嗰啲洗腦班做嗰啲嘢嘅。佢哋係好多教授同埋專家去做呢樣。你可以話咧，就係呢班人做呢啲事，喺天上面一定有對應嘅，喺呢個人間呢個結果一定有對應，一定有。我係相信呢樣嘢嘅。一個人行善。你唔使驚嘅，死咗都唔使驚啦，係咪？去好地方係咪？但係就點講咧？大家自求多福。我哋揀呢個地方咧，靚唔靚啊？各位觀眾，你覺得？係啊。其實有啲似我個節目後邊嗰個嗬。尤其啱啱咯，而家少咗啲。其實咧，我哋揀呢度咧係想
睇下我哋見唔見到嗰個彗星，係見唔到啊！即係掃把星唔想見到你，係啊，即係對自己好人就走咗啦。好啦，咁我哋今日時間又差唔多啦。咁如果大家中意我哋嘅內容咧，記得 share 啦、like 同 comment 啦。最緊要咧就係有廣告睇晒佢。最緊要嘅係 subscribe 我哋嘅網站同埋 Patreon 啦。冇錯。咁我哋係時間同各位觀眾講，拜拜。拜拜。多謝 Sir，多謝 Rachel。多謝，多謝兩位。